單位係793尺開則嘅，3間房一個套房同埋一個工人套房。我哋望一望個景觀先，全個海星灣最靚嘅景觀。客飯廳好分明嘅。我哋望一望大門嘅左手邊，呢個位置就係廚房嚟嘅。廚房裏邊呢，有個工人嘅陶瓷，其實佢呢個已經係裝修過㗎啦，唔係原裝嘅。呢個係客廁，全部都裝修過嘅。我哋望一望個主人房，門後邊就係陶瓷。呢度會有2間睡房，仲有工作平台。希望大家鍾意呢個單位啦，我係中原地產盈海分行 Ricky Yu。